收翻轉頭咯，呢度我哋一樣，揸住手機。係啦，呢度咁收翻轉頭都係呢度揸㗎。80啊咁樣啊。係啊，果40幾係咩？53蚊啊？唔係6蚊左右。啊！呢啲夜晚㗎喎。係啊，個個都揸電單車啊。呢啲係撈教啲喎。啲人喺度行，咁我哋係車遊咯。依家啲人氣喎，呢度好多人喎呢度。呢度有 set 喎。咖喱雞139。